大家好，今日我進行呢個醬料測試。咁咧一個就係嚟自泰國嘅 BBQ 醬，一個咧就嚟自中國嘅燒烤醬。咁我將佢哋嚟醃雞啦，咁睇下邊一個味好味啲啦。好，首先我哋聞下呢一個味先。咁佢係咧有啲煙燻嘅味道嘅，同埋係聞到係有啲醋味嘅。有啲似即係有啲似燒窿嘢嗰啲味道咁樣咯。好啦，再用呢個試下呢個先。呢一個咧係喺裕華嗰度買嘅。聞先，哇！呢個個味咧係偏酸好多嘅喎。呢個個味就接近咧金拱門嗰個 BBQ 味喎，嗰個 BBQ 醬嗰個味喎。呢個個醋味同埋嗰個番茄味嗰個酸度係多啲嘅。咁咧兩隻雞咧，咁我都係簡單用鹽去調味啦，淨係用鹽醃下佢先。跟住就直接落啲醬啦，我唔落其他醃料啦。將佢massage下先。好，醃咗呢個先。呢個顏色咧，呢個係啡紅啲，對比起咧呢個係深色啲嘅。中國裕華買呢個咧係深色啲嘅。呢個咧，你而家係聞到佢係有番茄嘅香味，同埋你見到係有啲黑椒嘅黑椒粒咁樣。呢個咧佢係用即係佢個味咧係真係唔係好識點形容。因為咧佢一聞佢就咁聞落去咧，呢個嘅味道咧，我覺得係冇咁好味嘅，即係佢因為佢係太煙燻嘅感覺啊，即係真係好似燒窿嘢嘅味道咯。咁但係唔知食落咧係唔知食落好冇味，有冇另一番風味？突然間咧搽咗落去個雞肉嗰度咧，咁樣抹下，即係咁樣 massage 嘅時候咧，你聞到咧佢個味又舒服啲啦，就咧係有少少微微嘅醋味咁樣咯。再到呢個係咧話係醃似係羊架嘅喎，呢個咧就係牛肋骨，佢個樣係牛肋骨，唔知羊定牛肋骨。呢個個樣咧就好似茄汁咁樣嘅，你對比咧，呢度有啲黑椒粒，呢個咧就冇嘅。呢個個聞落咧，佢就真係好茄汁味嗰個感覺咯，茄汁味加咗啲smoky 嘅味道咯。呢個佢個味咧真係好似咧點出 Chicken Nugget 嗰個 barbecue sauce 咁樣咯。咁咧，如果係講價錢方面咧，泰國呢個咧係貴啲嘅，個價錢咧係高啲嘅，好似呢一支都要50幾蚊，而呢一個中國呢個咧就係平啲嘅，我唔記得好似20幾定30蚊，我唔記得咗個價錢啦已經。咁就豐儉由人啦，最緊要個味道邊個好味啲咧？好啦，按摩好啦，就醃佢啦。如果你哋想入味啲嘅，你哋就醃過夜啦。咁如果你哋早上醃嘅，咁下午或者晚上嘅時候咧都可以焗噶啦。陣間咧我就係會採用焗嘅方法咁樣去煮呢個雞嘅。泰國嘅，呢個就中國嘅。而家我哋試下泰國嗰個先。Chicken 試下嗰個味。媽媽，我要多啲嘴睇咗。媽媽，有冇 spicy 啊？我都覺得冇 spicy。泰國嗰啲好味啲啊。哇！咖喱。我試下呢個泰國嘅。你要覺得泰國定中國嘅 chicken 多啲好味咧？佢一啲都唔辣嘅。咁咧頭先食嗰個酸，即係頭先聞嗰時嗰個酸味咧係冇嘅。我焗咗30分鐘，兩隻雞都係焗30分鐘，咁就都好夠咯。咁啲肉又唔會好 dry 咗都。就試下中國。頭先阿女話咧，中國嗰個咧就好似咧番茄湯咁樣咯。相比之下咧，呢一個中國呢個咧，而家係嗰個煙燻嘅味道咧，仲係保持住嘅。咁你話佢酸唔酸啊？嗰啲就唔酸嘅。咁但係你話好味嚟講咧，泰國嗰個即係貴啲嗰個牌子咧，嗰個 sauce 係好味啲嘅。係啦，因為佢咧係個層次感豐富啲，同埋食落係感覺上真係高級啲。我只可以咁樣形容。啱唔啱食啊？即係單調啲咯，即係中國呢個單調味道。泰國嗰個咧，一個層次感豐富啲，同埋個感覺冇咁人造啊。泰國嗰個 sauce 咧，而家食落咧係偏甜啲，可能有啲蜜糖 smoky 嘅 barbecue sauce 咁樣啦。而中國嗰個牌子咧，佢聞落仲係好有
smoky 嗰個味啦，有啲醋味啦，但係咧食落咧係得個酸味啦。咁所以咧泰國嗰個層次感咧個味道層次感係多啲。咁嗰個汁咧，如果撈飯嘅話咧，泰國嗰個係好味啲嘅。咁但係中國嗰個咧就係單調少少嘅。就係咁樣啦。好，今日嘅小味報告就到呢度啦。咁原來咁樣對比之下咧，係真係有分別嘅價錢，同埋貴係有原因嘅。好啦，如果你哋有興趣嘅就自己試下啦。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嘅媽咪嘅 Instagram。馬上啦 ，thank you 啦，似我們好好味嘅嘢食，中意我 channel 記得 like、share and subscribe 啊 ，thank you。快啲加我 Instagram 啦，不時有短片出㗎。